大家早晨，online 嘅弟兄姊妹早晨。我哋今日嚟睇以賽亞書嘅51章。51章分段咧可以分成3個大段落啦。第一個大段落就係第1節到第8節。第二個大段落咧就係9到16節，然後咧就係17去到最後23節。三個大段落。第一個大段落咧，其實裏邊就包含住咧三次咧講到咧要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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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聽。第一個大段落。第二個大段落咧就係當我哋能夠咁樣聽嘅時候咧，耶和華嘅膀臂就興起，興起。第三個大段落咧就係耶路撒冷興起，興起。所以咧原來後邊嘅呢啲嘅興起咧全部都係跟住前邊嗰個嘅3個重要嘅聽。呢啲嘅聽咧可以讓我哋咧興起，呢啲嘅聽咧可以讓我哋咧產生嗰個嘅信心，因為我哋所聽嘅係神嘅説話，所以聽好重要，因為你要聽見你先能夠信，你要聽見你能夠信就有能力，你聽而不信其實就等於冇聽，所以乜嘢係聽咧？就係信住嚟聽，聽住嚟信，呢個聽咧先至可以救我哋，呢個聽咧先至有用。所以嗰個嘅聽同信咧要結合埋一齊先至得。好，我哋睇今日嘅第一個嘅大段落1到8節。你們追求公義、尋求耶和華的，當聽我言。你們要追想被鑿而出的磐石、被挖而出的岩穴，要追想你們的祖宗亞伯拉罕和生養你們的撒拉。因為亞伯拉罕獨自一人的時候，我選召他，賜福與他，使他人數增多。耶和華已經安慰錫安和錫安一切的荒場，使曠野像伊甸，使沙漠像耶和華的園屋，在其中有歡喜快樂、感謝和歌唱的聲音。我的百姓要向我留心；我的國民要向我側耳，因為訓誨必從我而出。我必堅定我的公理為萬民之光，我的公義臨近，我的救恩發出，我的膀臂要審判萬民，海島要等候我，倚賴我的膀臂。你們要向天舉目觀看下地，因為天必像煙雲消散，地必如衣服漸漸舊了，其上的居民也要如此死亡。唯有我的救恩永遠長存，我的公義也不廢掉。知道公義將我訓誨存在心中的民，要聽我言，不要怕人的辱罵，也不要因人的毀謗驚惶，因為蛀蟲必咬他們，好像咬衣服；蟲子必咬他們，如同咬羊絨。唯有我的公義永遠長存，我的救恩直到萬代。一口氣我哋讀晒呢一個第一個大段3個嘅當聽。第一個當聽係咩咧？你們自己追求公義、尋求耶和華的，當聽我言。追求公義、尋求耶和華嘅人要聽。但係呢度好特別嘅咧，就係將追求公義同尋求耶和華咧係擺埋一齊。呢個係好有意思嘅嚇。如果我哋只係追求公義，但係冇尋求耶和華嘅話咧，我哋所謂嘅公義咧，其實只不過係自義，係因為係由自己嚟定義乜嘢係公義。自己嚟定義嘅公義咧，其實都係利己嘅，都係以自己為中心。嗰個係咪真正絕對嘅公義咧？其實應該唔係，因為都係以自己嘅益處利益為出發嘅，以自己嘅判斷為出發。咁呢個係地上嘅公義，人嘅公義係所謂嘅公義其實係自義。所以咧，追求公義一定要同尋求耶和華擺埋一齊，但係我哋尋求耶和華就唔同。點解咧？因為當我哋尋求耶和華嘅時候，其實我哋就係按照神嘅心意，按照神嘅眼光、神嘅法度嚟到去定義乜嘢係公義。呢個公義係屬天嘅公義，呢個公義係屬神嘅公義。所以屬神嘅公義同屬地嘅公義唔一樣。咁到底屬神嘅公義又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屬神嘅公義好簡單，就係我哋信神。亞伯拉罕信神。神就以此為他的義，就係咁簡單。即係話咧，其實公義唔喺人嘅手中，公義喺神嘅手上。以色列人而家最困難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佢覺得世上冇公義。何竟我哋會淪落到咁樣嘅地步，被列國攻取，被人如取如攜，被人咧即係任意嘅擄去，咁樣叫公義咩？呢個就係佢哋心裏邊嘅一個好大嘅疑問。呢個點會係叫做公義？呢啲邪惡嘅國度，呢啲拜偶像嘅民，呢啲拜到滿天神佛嘅，呢啲未受割禮之人，同神冇關係嘅化外之人，甚至佢喺佢哋眼中覺得呢啲嘅加勒底人，即係巴比倫人甚至將會興起嘅波斯等等，呢啲全部都係野蠻人嚟嘅。點解呢啲嘅野蠻
人會勝過我哋嘅咧？公義喺邊度咧？所以佢哋唔認為咁係公義。但係當你尋求耶和華嘅時候，當你信神，神先至係嗰個掌管公義嘅。你信神嘅説話嘅時候，你就知道其實以色列人並唔係好得過佢哋呢啲咁嘅外邦人幾多。如果講拜偶像，以色列人話啊，我哋係上帝嘅選民，但係神話咩咧？神話你哋咧喺各個嘅高山上青翠樹下設立丘壇，你用嘴唇親近我，心卻遠離我。你同拜偶像有咩分別咧？所以咧，嗰個嘅公義咧係喺神嘅手中。我哋要信神係掌管一切，我哋相信神咧，所有國家嘅興起衰落都喺神嘅手中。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公義，呢個先至係神嘅公義。當我哋能夠咁樣去信神，我哋能夠咁樣去尋求神，我哋將我哋心裏邊嘅憤憤不平都交喺神嘅手中嘅時候，呢個先至係真正尋求公義嘅人。唔係因為環境而變遷，唔係因為環境而牽動我哋嘅情緒，我哋亦都唔係因為喺情緒喺怒氣裏邊要求神做啲乜嘢，然後咧自己去施行自己嘅審判同埋嗰個執行自己心中所認定嘅公義。呢啲都係自義。所以追求公義、尋求耶和華嘅當聽，即係呢啲真真正正能夠去貼近神嘅心意嚟到去睇乜嘢係公義，嚟到去追求公義嘅人咧，神話咧你要聽。聽乜嘢咧？聽神嘅説話。神就舉出嚟，佢話：你哋要追上被鑿而出嘅磐石，被挖而出嘅岩穴。神俾我哋睇一個提醒，就係當我哋要追求神嗰個公義，當我哋要去咁樣去親近神嘅時候咧，首先我哋要追上啲咩咧？追上嗰個被鑿而出嘅磐石，被挖而出嘅岩穴。其實呢個中文翻譯咧有啲難明嘅嚇，英文嗰個意思咧比較清楚啲。佢 Look into the rock from which you were heaved, and to the hole of the pit from which you were dug。即係咧，你要去追上咧，即係你嗰個嘅磐石，嗰個磐石就係你喺裏邊咧被挖而出，被鑿而出。你要去追上嗰個嘅岩穴，你呢個岩穴就係你喺裏邊咧被挖出嚟嘅。即係嗰個嘅，你要去追上嗰個磐石嗰個岩穴，而呢個磐石呢個岩穴就係由你就係由嗰度出嚟嘅。咁呢個所指嘅係乜嘢咧？其實呢一個嘅磐石呢個岩穴咧，其實都係比喻亞伯拉罕。亞伯拉罕係本無子嗣嘅，即係佢冇仔嘅。咁佢其實應該即係冇後代嘅，係嘛？佢最極其量叻到極嘅時候有個侄仔羅德，就咁多啦。咁但係咧，以色列竟然成為咗亞伯拉罕嘅後裔，咁樣以色列佢哋點樣出現嘅？就真係好似喺磐石裏邊被鑿出嚟一樣，喺呢個岩穴裏邊被挖出嚟一樣。邊個將佢鑿出嚟咧？邊個將佢哋挖出嚟咧？當然就係神啦。所以你要追上亞伯拉罕本來冇子嗣。所以下一個第二節佢就話要追上你們祖宗亞伯拉罕和生養你們的撒拉，因為亞伯拉罕獨自一人的時候，我選召他，賜福與他，使他人數增多。所以其實呢個磐石呢個嘅岩穴咧，就係亞伯拉罕，就係咧撒拉。佢哋兩個本來都係空嘅，本來都係乜嘢都冇。喺石頭裏邊你可以挖啲咩出嚟咧？喺山窿裏邊你又可以得着啲乜嘢咧？但係咧，竟然咧，神讓呢兩個人亞伯拉罕撒拉，即係冇得生育嘅人，竟然喺好似磐石一樣，好似呢個岩穴一樣，竟然將以色列人將佢哋喺佢哋裏邊咧挖出嚟、鑿出嚟，而且咧，神揀選呢個嘅亞伯拉罕係喺佢獨自一人嘅時候。選召佢，賜福俾佢，使佢人數增多。神係喺亞伯拉罕仲喺微時嘅時候就選召佢，神係喺亞伯拉罕仲喺微小嘅時候就賜福俾佢。所以你要追上呢啲嘅事。當你追上呢啲嘅事情嘅時候咧，你嘅心裏邊所充滿嘅係咩咧？感恩、讚美。所以追求公義嘅人，尋求耶和華嘅人，我哋要去追上，我哋要去感恩。喺感恩當中嚟到去認識神，唔係睇現在嘅環境，乃係要睇神以往喺我哋身上所施嘅恩典，成為一個感恩嘅人。追求公義嘅人一定要識得感恩。如果追求公義嘅人唔識得感恩嘅話咧，佢就係一個憤怒之子，係咪啊？因為裏邊會好多怒氣啊嘛。點解你會追求公義啫？就係因為你覺得你眼中所睇嘅盡係不公不義啊嘛。咁你諗下，即係呢個真係怒火街頭咁樣，即係心裏邊咧永遠都有把火喺度燒住。但係感恩可以讓呢個嘅怒火咧淋熄。
所以神好好嘅，神話呢啲咁嘅追求公義嘅人，你即係潮州怒漢咁樣，即係怒漢型嘅人咧，你要去懂得追想，喺個追想嘅當中懂得去感恩，用感恩平衡我哋心中嘅怒火。今日如果我哋喺呢個社會裏邊生存嘅時候，但係我哋裏邊冇感恩嘅心嘅話咧，你乜嘢都可以睇唔順眼。其實咧，辛苦嘅係自己。我又未聽過有人可以即係香港人有啲嘢好得意嘅啫，好嬲啊！我嬲死你啊！其實你唔會嬲死對方，只會嬲死自己嘅啫。所以如果你裏邊冇呢一種嘅追想感恩嘅心嘅時候咧，其實咧係自己遲早激死咗自己，係嬲死咗自己嘅。對方依然肥肥白白㗎，係咪啊？你真係冇辦法嬲死對方嘅喎。其實對方即係你嬲，如果對方真係你嘅敵人嘅話，你嬲佢咪好開心咯？我就係想激你，咁跟住你自己爆血管喎，咁人哋唔會有嘢嘅喎。所以真係神真係非常之好啊！所以佢教我哋咧，我哋要追想，我哋要感恩，追想上古嘅事情，追想以前神係點樣喺我哋嘅微時嘅時候咧，就祝福幫助我哋。所以第3節話，耶和華已經安慰錫安和錫安一切嘅荒場，使曠野像伊甸，使沙漠像耶和華的園屋，其中必有歡喜快樂、感謝和歌唱的聲音。原來當我哋能夠咁樣去追想，以致到我哋能夠感恩，當我哋能夠追想，我哋能夠感恩嘅時候咧，環境會變嘅喎。所以你睇下，當我哋一有呢個感恩，一有呢個追想嘅呢一個心出現嘅時候咧，神就出手啦。耶和華就安慰錫安同錫安一切嘅荒場，讓曠野像伊甸啊！原來一感恩嘅時候，曠野就變伊甸，仲充滿咧歡喜快樂、感謝和歌唱嘅聲音。成個你見唔見到？即係成件事情就唔一樣。你可以放低你心中嘅怒氣。我哋唔係追求咧人嗰個嘅旨意，乃係追求咧天上嘅公義。當我哋能夠追求天上嘅公義，追求公義嘅神嘅時候咧，我哋心裏邊咧就滿足，我哋就喜樂，我哋就感恩，曠野都會變成伊甸。呢個就係嗰個分別。我哋嘅心境就唔一樣。原來所有嘢都係咁。當我哋嘅心勝過嘅時候咧，環境就跟上。所以我哋要將我哋嘅怒氣咧交俾神，唔係要追求咧地上人心中嘅公義，乃係追求咧天上嗰一位嘅神。真正嘅公義喺神嘅手中。呢個就係第一重嘅要聽。好，第二重嘅要聽係咩咧？第4到第6節。但係我啲百姓啊，要向我留心；我啲國民啊，要向我側耳。要留心，要側耳。要留心，要側耳係邊個？係神嘅百姓，神嘅國民，即係所有被神揀選嘅人。呢啲蒙福嘅後代，要留心，要側耳而聽。因為訓誨必從我而出，我必堅定我的公理為萬民之光。點解要聽？點解要留心而聽？側耳而聽，即係唔係普通嘅聽完就信。留心聽，即係 pay attention，即係一個好注重、好注意、好集中精神、好 focus 咁樣嚟去聽。側耳而聽，即係意思即係成個人傾斜晒咁去聽。呢啲動作我哋幾時會做㗎？就係我哋好專心，即係好想聽嘅時候。所以其實意思就係我哋要好專心，好想聽，好專心，好想聽嘅嘢係咩嘢咧？其實就係你所信嘅嘢嘛，係咪啊？你信嗰樣嘢會對你有好處，你咪會好留心聽咯。你信嗰樣嘢幫到你，你就會側晒身、側晒耳咁嚟聽。要聽因為訓誨咧必從神而出，神要堅定佢嘅公理為萬民之光。要聽，因為神嘅公理、神嘅公義真正要發出。佢話：我嘅公義臨近，我嘅救恩發出，我嘅膀臂要審判萬民，海島要等候我，倚賴我嘅膀臂。其實呢度所指嘅全部都係彌賽亞。呢個全部都係彌賽亞嘅特質，彌賽亞先至係真真正正神嗰個嘅公義同埋公理。彌賽亞一臨近嘅時候，要成為咧萬民嘅光所以佢嘅救恩發出。彌賽亞亦都要帶嚟萬民萬國嘅審判，所有嘅海島都要等候佢依賴佢嘅膀臂所以我哋要側耳聽，我哋要留心聽嘅緣故，就係我哋要信住嚟聽。信邊個咧？就係信神所興起嘅彌賽亞。第6節佢話：你們要向天舉目觀看下地，因為天必像煙雲消散，地必如衣服漸漸舊了，其中的居民也要如此死亡。唯有我的救恩永遠長存，我的公義也不廢掉。當我哋能夠咁樣聽，
當我哋能夠順住嚟聽、專注嚟聽、傾心而聽嘅時候，傾心而信嘅時候，呢個嘅彌賽亞就必定臨到。當彌賽亞臨到嘅時候，其實我哋嘅眼目就要定睛喺佢嘅身上。所以你哋要向天舉目，觀看下地，因為咧天必像煙雲消散，地必如衣服漸漸舊了。咩意思咧？以色列人其實睇住佢哋身邊嘅環境，當佢哋睇住佢哋身邊嘅環境嘅時候咧，佢哋得出一個嘅結論，就係神離棄我哋啦。前兩日嘅我哋都讀到係嘛？神離棄我哋啦，神休咗我哋啦，我哋冇盼望啦。當佢哋望住身邊嘅環境嘅時候，甚至佢哋會覺得神嘅説話落空啊，唔會有彌賽亞噶啦，冇拯救噶啦，冇得救噶啦。我哋嘅城被圍困啊，我哋嘅家被搶奪啦，我哋成為被擄之人啊，仲有咩盼望咧？冇噶啦，邊處有神啊？就算有，神都已經唔理我哋啦。就算有，神都已經瞓咗覺啦。今日歐洲有好多嘅教會都有咁樣嘅神學，就認為神已經瞓咗覺啦。創造天地嘅主冬眠緊啊，所以呢個世界亂晒大龍啊！如果神仲係清醒嘅，點解會有 COVID-19 呢？點解呢度又打仗，嗰度又打仗呢？如果神喺度，點解神唔睇住呢？咁呢個就係佢哋所提出嘅疑問啦。但係神講咩呢？你哋要向天舉目，觀看下地，因為天必像煙雲消散，地必如衣服漸漸舊了。其實身邊一切嘅環境會終結，身邊一切嘅環境係會改變嘅。你所定睛嘅呢啲嘅困難會有過去嘅一日，天會像煙雲消散，地會好似衣服漸漸舊了。呢一切都會 pass away， 呢一切都會過去。唯有我嘅救恩永遠長存，我嘅公義也不廢掉。所以真真正正永恆不變嘅係神嘅救恩，係神嘅公義。你嘅環境會改變，天會改變，地會改變，地會舊去，天會好似煙雲一樣消散，呢一切都會成為過去。但係神嘅救恩、神嘅信實卻係永遠長存。套用喺今日都係一樣。今日雖然你見到有 COVID-19， 你見到呢度打仗，嗰度又有打仗嘅風聲，但係呢一切都會過去，呢一切都會退去。唯有神佢嘅公義、佢嘅救恩永遠長存。所以呢個先至係我哋要聽嘅，呢個先至係我哋要信嘅，呢個先至係我哋要睇嘅。如果我哋睇天睇地睇環境嘅話咧，冇盼望嘅。但係我哋睇住神嘅時候咧，就唔同啦。盼望喺神嘅手中，救恩喺神嘅手裏邊永遠長存。事實上，其實我哋留心睇嘅時候，我哋問嘅問題好傻嘅。我哋問神：神啊，如果你喺度嘅時候，點解會有 Covid？ 點解會有打仗？點解會有呢啲？但係如果你真係信神，如果你真係認識神嘅時候，耶穌話佢嚟嘅時候，佢已經講過俾我哋聽，喺末後嘅日子多處必有饑荒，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係咪啊？即係呢啲嘅事情，全部神早已經講過。當呢個天地快要結束嘅時候，呢一切嘅東西都會出現。所以神一路都叫我哋唔使定睛喺呢啲嘅事情上邊，因為呢啲係必然有嘅事，只係末期還沒有到。但係神嘅救恩卻係永遠長存。我哋嘅眼光，我哋嘅眼目能唔能夠超越我哋嘅環境呢？如果我哋嘅眼光、我哋眼目能夠超越我哋身邊嘅環境嘅時候，我哋就勝過。所以神話你哋要睇嘅，你哋要聽嘅，你哋要仰望嘅係神嘅救恩，而唔係身邊嘅環境。所以我嘅百姓啊，我嘅國民啊，要留心聽，要側耳聽，聽神嘅説話。咁樣你先至可以超越咧呢一個嘅環境得著呢一個勝過環境嘅信心。好，第七、第八節呢一個第一大段裏邊嘅第三個要聽，知道公義將我訓誨存在心中的民要聽我言。第三類人知道公義將我訓誨存喺心中嘅民呢啲就係認識嘅，知道神嘅公義嘅人，即係屬神嘅子民。
並且係認識神嘅，親近神嘅，將神嘅公義、將神嘅訓誨咧擺喺心裏邊嘅，心裏邊真正睇重神，就係同頭先我哋前面講嘅就唔一樣啦。即係神好多時候都話我嘅民用嘴唇親近我，心卻遠離我。但係呢班人咧係將神嘅公義、將神嘅訓誨咧存於心裏邊，係真係有心人嚟嘅。咁樣嘅人咧要聽神嘅説話。咁一個人嘅要聽神嘅説話嘅原因係咩咧？要聽到乜嘢嘅地步咧？佢話：不要怕人嘅羞辱，也不要因人嘅毀謗驚惶，因為蛀蟲必咬他們，好像咬衣服；蟲子咬他們，如同咬羊絨。唯有我哋公義永遠長存，我哋救恩直到萬代。咁樣嘅人將神嘅説話放喺心裏邊，睇重神説話嘅人咧，要聽。其實聽嘅係神俾佢哋嘅安慰，因為呢一班嘅人咧，佢哋活得好辛苦，佢哋被人辱罵。人嘅毀謗咧，使佢哋驚惶。咩意思咧？咁因為神藉着先知咧，已經同以色列人講啦，被擄嘅事必然會發生。神要興起呢一個嘅迦勒底人巴比倫嚟到去教訓以色列。以色列被擄咧已經係注定，但係神亦都有救恩。被擄之後咧會有歸回。神會讓佢哋咧再一次咧回歸故土，可以重建佢哋嘅家鄉，重建聖殿。呢個係神俾佢哋嘅應許，但係佢哋唔信。大部分嘅以色列人都覺得冇可能嘅，冇理由嘅。所以先知講呢一番説話嘅時候咧，受到好大嘅呢一個嘅辱罵啦。亦都被人即係讓人哋去毀謗等等。亦都有假先知起嚟，假先知就起嚟就話唔會，因為我哋耶路撒冷係稱為神名下嘅城啊嘛，所以神點會即係唔理佢自己嘅城咧？你諗下，如果咁樣，神幾咁冇面咧？係嘛？天地嘅主跟住俾一個國家拜呢啲外邦神嘅嚟到打敗，咁啊將聖殿拆毀，將所有嘢攞走，哇！顏面何存啊？佢乜嘢唔顧啊？都顧下自己個面子啊嘛，係咪？嗱，呢個就係假先知所講。所以真先知頂住呢啲假先知嘅教訓咧，其實係好難嘅，其實好辛苦嘅。佢哋就真係好似俾人辱罵、俾人毀謗、俾人屈辱咁樣樣。但係神話咧，伸冤在神，你哋唔好怕。唔好驚惶，因為你哋係真係企喺神嗰一邊嘅。呢啲攻擊你嘅、抵擋你嘅人咧，佢哋就好似啲衣服一樣，佢哋會被蟲咬。佢哋就好似嗰啲羊絨一樣咧，最終咧必定咧被蟲咧咬佢哋。但係咧神嘅公義永遠長存，即係話咧你必定有出頭嘅一日。你所講嘅係鐵一般嘅事實，你所講嘅係神嘅説話，神嘅説話必然成就。呢個對先知嚟講係一個最大嘅安慰，就係咧原來我冇聽錯。我所領受嘅一定會成就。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安慰。今日我哋都係一樣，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如果神話俾我哋聽，呢個困難一定會過去，我係幫助你嘅神。你所領受嘅係真嘅，你即管向住神俾你嘅異象方向走，你嘅路會越走越光明，你嘅路會越走越平坦。你心裏邊係咪好有力量？所以呢三重嘅聽就係咁樣。追求公義嘅人要聽，神嘅百姓要聽，認識神嘅公義嘅更加要聽，我哋都要聽。當我哋能夠咁樣聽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唱起兩首嘅歌。後邊呢第二、第三大段咧就係兩首嘅歌。第一首歌就係咧耶和華嘅膀臂興起興起，9到16節，我哋先睇呢一首歌先。佢話耶和華的膀臂興起興起，以能力為衣穿上，像古時的年日，上古的世代興起一樣。從前砍碎巴拉刺透大魚的不是你嗎？使海與深淵的水乾涸，使海的深處變為贖民經過之路的不是你嗎？耶和華救贖的民必歸回，歌唱來到錫安，永遠必歸到他們的頭上，他們必得着歡喜快樂，憂愁嘆息盡都逃避。所以呢首歌一開始嘅時候就發出一個嘅問題，喺發出呢個問題之前，當然就係先宣告要話個膀臂興起興起，即係神嘅力量要興起興起，神嘅能力咧要發出呢一個嘅能力要發出呢一個嘅歌頌讚美咧嚟到去產生嘅時候，其實係宣告咧神嘅能力咧要翻去以色列，神嘅能力咧要再一次嘅幫助以色列，因為以色列人願意聽。
所以你見到前面第一大段係咪好重要？原來當我哋願意聽神，我哋願意跟住神嘅道走嘅時候咧，神嘅能力就臨到我哋。耶和華個膀臂就興起。以色列人喺呢個時候，佢哋覺得耶和華個膀臂已經隱藏，耶和華個膀臂已經離開。但係先知睇到係另外一個圖畫。當我哋能夠願意聽、真心聽、相信咁樣嚟聽嘅時候咧，神嘅膀臂咧必然興起，以能力為衣穿上，即係神好似要披上佢嘅戰甲一樣，即係因為耶和華要起嚟為佢嘅百姓爭戰，所以佢嘅膀臂興起，佢咧即係將佢嘅能力咧穿上，好似披戴呢個鎧甲一樣，將古時嘅年日就好似以前傳說當中往日嘅境況一樣上古嘅世代興起一樣，神喺上古嘅世代興起所以咧呢一首歌嘅作者咧都問幾個問題，佢話：從前砍碎呢個拉哈伯刺透大魚嘅不是你嗎？拉哈伯係一個名，係古代佢哋相信嘅一個大魚，其實係海怪嘅名字嚟代表咧能力，代表仇敵所以咧砍碎呢個嘅拉哈伯刺透大魚嘅唔係你咩？神，你唔係嗰個勝過呢一啲嘅海怪、勝過呢啲仇敵嘅能力嘅嗰一位嘅神，唔係你咩？仲有邊個使到呢個海與深淵乾涸，使海嘅深處變為贖民經過之路的，不是你嗎？其實拉哈伯同大魚咧，亦都常常會攞嚟比喻埃及敵對神嗰個嘅權勢，所以係神咧勝過佢哋，亦都係神咧讓呢啲嘅深海咧乾涸，讓咧贖民可以行過，即係分開紅海。所以勝過埃及、分開紅海嘅唔係你，唔係你咩？神唔係你咩？有第二個咩？冇。所以耶和華嘅贖民必歸回，歌唱來到錫安，永遠樂必歸到他們頭上，他們必得着歡喜快樂，憂愁嘆息盡都逃避。既然神喺古時嘅時候可以咁樣分開紅海，勝過埃及，將以色列人帶出嚟，今日神點會唔顧唔理佢自己嘅選民呢？所以當我哋睇見呢一幅嘅圖畫嘅時候，裏邊嗰個嘅歡喜快樂就可以再一次咧翻嚟，我哋就知道咧神係嗰個永不改變嘅神。其實呢一個嘅9到16節咧，呢首詩歌好美麗，佢係頭尾呼應嘅。所以我哋見到頭先前邊咧第9節就係講到咧神嘅能力興起嚇。咁然之後咧就係喺歷史上面舉一個例，就係讓我哋睇見神嗰個能力。咁中間咧就夾住咧12節，佢話：唯有我是安慰你們的，你是誰？竟怕那必死的人，怕那要變如草的世人，卻忘記鋪張諸天立定地基創造你的耶和華。又因欺壓者圖謀毀滅，又要發暴怒，整天害怕。其實那欺壓者的暴怒在哪裏呢？所以呢個作者繼續咁樣去問下，佢話其實唯有我呢個我當然就係神啦。唯有神係安慰佢哋嘅。你係邊個？點解要怕呢啲必死嘅人呢？其實神喺度提醒我哋係有一個身份嘅。我哋係邊個呢？我哋喺神嘅國度裏邊係有一個身份。如果你明白呢個身份，你就唔需要怕，係咪？但係咧，人好得意嘅，我哋唔知點解行一行下，我哋就唔記得咗。行一行下，我哋就好似失憶咁樣。行一行下，我哋就發現咗，即係覺得神好遙遠啊。其實係因為我哋冇追上，所以點解第一大段嘅時候咧，神話我哋要追上，要思念，要回想回到起初嗰個信心嘅高點上邊。所以佢話你要知道你係邊個？你係邊個啊？點解你要怕嗰啲必死嘅人呢？我哋同世上嘅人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世上嘅人係必死嘅人，我哋咧，我哋係不死嘅人，因為我哋有神。所以我哋擁有永生嘅人，我哋係不死嘅人，點解要怕嗰啲必死嘅人咧？佢會過去嘅。點解我哋要忘記咗鋪張諸天、立定地基、創造你嘅耶和華咧？點解我哋忘記咗神咧？點解我哋忘記咗創造我哋嘅神咧？係嘛？所以咧，我哋唔需要懼怕嚇。所以14節就話：被擄去的快得釋放，必不死而下坑，他的食物也不致缺乏。我是耶和華你的神，攪動大海，使海中的波浪匉訇。萬軍之耶和華是我的名。
所以你見到呢度又對應前面啦。前面講到咧，即係使大海嘅深於乾涸嘅，砍碎呢個嘅拉哈伯刺透大魚嘅，豈不是就係神咩？呢度再對應嗰度即係攪動大海嘅，讓呢個海中嘅波浪匉訇嘅，唔係神咩？而且呢個神係我哋嘅神，係我哋嘅神。萬軍之耶和華係佢嘅名，而我哋係佢嘅選民，我哋係佢嘅子民。我哋仲要怕啲乜嘢咧？其實我哋嘅身份係咩咧？當你記得你嘅身份嘅時候，你就唔需要怕人。其實跟住就提到神嗰個嘅能力嚇。佢話：我將我啲話傳給你，用我啲手影遮蔽你。為要裁定諸天，立定地基，又對錫安説：你是我的百姓。再一次提醒你係我嘅百姓。呢度講到神嘅手，神嘅手遮蓋你哋。所以你見到第9節嘅時候，耶和華嘅膀臂興起興起。呢度講神耶和華嘅手影咧遮蔽你。所以你見到即係頭尾係呼應嘅。神嘅能力之下，神係揀選我哋，我哋係神嗰個嘅百姓。神有咁大嘅能力，我哋仲怕啲乜嘢咧？其實我哋應該要怕嘅係神。好得意㗎，原來我哋怕神，我哋就乜嘢都唔使怕。我哋敬畏神，我哋就唔需要怕呢啲必死嘅世人。但係如果我哋唔怕神咧，我哋就乜都怕。所以我哋要學唔好怕人，但係要怕神。當我哋怕神嘅時候，我哋就冇有怕。但係當我哋唔怕神嘅時候咧，我哋就乜都驚。呢個就係神話俾我哋聽。耶和華嘅膀臂興起興起，神先至係嗰個大有能力嘅神。呢個先至係我哋要仰望嘅。當我哋能夠咁樣嘅時候，我哋就進入下一段17到23節。耶路撒冷興起興起，站起來。所以咧，當耶和華嘅膀臂興起興起嘅時候，耶路撒冷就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嘅興衰原來唔係在人，耶路撒冷嘅興衰亦都唔在乎城牆有幾堅固。耶路撒冷嘅興衰係在乎神係咪與佢哋同在。耶和華嘅膀臂興起，耶路撒冷就興起；耶和華嘅同在離開，耶路撒冷就陷落。其實就係咁簡單。所以一切嘅關鍵都係喺神嘅身上，一切嘅關鍵都係我哋同神嘅關係上邊。呢個先至係我哋要明白，呢個先至係我哋要學習嘅。所以當耶和華嘅膀臂興起嘅時候，耶路撒冷興起興起，站起來。從耶和華手中喝了他憤怒之杯，喝了那使人東歪西倒的爵，以致喝盡。他所生育的諸子中沒有一個引導他的。他所養大的諸子中，沒有一個攙扶他的。荒涼、毀滅、饑荒、刀兵，這幾樣臨到你，誰為你舉哀？我如何能安慰你呢？你的眾子發昏，你的角使口上在角使口上躺臥，好像黃羊在網羅之中，都滿了耶和華的憤怒，你神的斥責。因此，你這困苦卻非因酒而醉的，要聽我言。你的主耶和華就是為他百姓辨屈的神，如此說：看哪，我已將那使人東歪西倒的杯，就是我憤怒的爵，從你手中接過來，你必不致再喝。我必將這杯遞在苦待你的人手中。他們曾對你說：你屈身，由我們踐踏過去吧。你便以背為地，好像街市任人經過。神對耶路撒冷講：興起興起，站起來，企起身啦。點解要企起身呢？因為耶路撒冷冇辦法起嚟，冇辦法抬頭，喺一片嘅羞辱，喺一片嘅欺壓嘅當中。但係神卻同佢講：興起興起，因為神嘅膀臂已經興起。當以色列人願意聽嘅時候，耶路撒冷就可以興起。當人嘅心歸向神嘅時候，就係耶路撒冷被重建，得回佢應有嘅榮耀嘅日子。當咁樣嘅情況出現嘅時候，當神嘅百姓願意聽嘅時候咧，其實神已經親自拯救耶路撒冷。所以神話：你從耶和華手中喝了憤怒之杯，喝了，即係本來佢哋嘅境況就係佢哋好似咧手上面咧揸住耶和華憤怒嘅杯一樣。呢個嘅憤怒咧，佢哋要飲。而且咧以致咧佢哋東歪西倒，甚至咧佢哋咧冇人可以幫助。耶路撒冷所生嘅呢個諸子，沒有一個引導佢嘅；所養大嘅諸子之中，亦都冇一個攙扶佢嘅。即係耶路撒冷嘅居民，從耶路撒冷而出嘅人，冇一個可以幫到，冇一個可以幫到耶路撒冷。
耶路撒冷咧好似注定要荒涼一樣，冇人可以搭救，冇人可以幫助。佢嘅盟友唔得，住喺佢嘅當中嘅君王唔得，住喺佢當中嘅子民唔得。耶路撒冷好似孤孤單單嚇，只有一個嘅結局，就係等住咧毀滅。但係所以咧sorry 啊，19節，所以佢話荒涼、毀滅、饑荒、刀兵呢幾樣都臨到你，誰愛你舉哀咧？啊！呢啲嘅災難臨到耶路撒冷嘅時候，有邊個可以安慰耶路撒冷咧？有邊個可以為耶路撒冷舉哀咧？甚至連神都話：我可以點樣安慰你咧？你落到一個咁樣嘅境地裏邊嚇，眾子都發昏，好似喺街市上邊躺臥一樣。你喺你當中嘅居民，好似呢啲完全冇保護自己嘅能力嘅羊一樣，被人係牽到網羅之地啊！因為咧，整個嘅城裏邊咧，充滿咗耶和華嘅憤怒同埋斥責，神嗰個嘅憤怒，神嗰個怒氣。呢個係耶路撒冷嘅景象。耶路撒冷好似咁樣，但係當神嘅百姓願意聽嘅時候，神就要翻轉呢一幅嘅圖畫。神點樣翻轉呢一幅嘅圖畫咧？佢話：因此你這困苦卻非因酒而醉的，要聽我言。你要聽啊！即係呢啲咁樣嘅人咧，要聽啊！耶路撒冷你要聽。當你肯聽嘅時候咧，嗰個嘅神，你嘅神就係為佢嘅百姓辨屈嘅神，就咁樣講。當你一聽嘅時候，神就出手啦。神就話：看啊！哇！呢個看啊，即係神出手啦。佢話：我已將那使人東歪西倒嘅杯，就係我憤怒嘅爵，從你手中接過來。原來當耶路撒冷一肯聽嘅時候，神即刻就將嗰個杯拎走。嗰個係憤怒之杯，嗰個係毀滅之杯，嗰個係審判之杯。但係當耶路撒冷一願意聽，當然呢個聽所指嘅更加就係悔改。所以當我哋一願意聽、願意悔改嘅時候咧，你睇神幾快手。本來呢個杯揸喺耶路撒冷嘅手中要飲盡嘅，但係當佢哋一願意聽，當佢哋一悔改嘅時候，神啪一聲就搶咗過嚟。佢哋都未嚟得切飲，神就已經將呢個苦杯咧接過嚟，將呢個憤怒之杯，將呢個審判之杯咧從耶路撒冷嘅手中咧接過嚟。接過嚟點咧？一轉身就遞俾嗰啲咧即係欺壓以色列嘅人。呢個就係神嘅公義，呢個就係神嘅審判，呢個就係神嘅拯救，亦係神嘅手段。所以關鍵就係我哋聽，我哋回轉，我哋悔改。當一聽嘅時候，神就將呢個杯咧接過嚟，遞俾嗰啲苦待耶路撒冷嘅人。呢啲苦待耶路撒冷嘅人曾經同耶路撒冷講：你一屈身吧，任由我哋踐踏過去，你就以背為地，好像街市，任人經過。其實耶路撒冷經過好悲慘嘅日子。佢哋真係好似咧敵人喺佢哋面前，就係你趴低咧，我要當你係馬路咁樣喺你背脊上面行任意咁樣去踐踏。今日我哋去耶路撒冷，你就發現即係其實耶路撒冷一路向下滑嘅話咧，係好多唔同嘅地層嘅，每一個地層都有唔同嘅年份。因為咧佢哋每次都係咁嘅，將佢毀滅咗之後咧，就將即係將嗰啲嗰啲叫咩啊？嗰啲嘅廢棄物啊，即係譬如推倒咗個城牆，就將呢啲城牆嘅泥頭啦，泥頭咧就鋪滿喺嗰個嘅城裏邊，跟住喺上面再重建。所以其實而家耶路撒冷係越嚟越高。咁我哋而家去耶路撒冷，我哋覺得西牆好高，但係其實咧係佢原本嘅高度係更高嘅，只不過俾人填下個地層，即係個街道越填越高。如果我哋向下滑咧，我哋可以滑到第1世紀嘅地層；再向下滑咧，就係更遠古嘅地層。所以以前嘅耶路撒冷城牆係更高嘅，但係咧卻係咧常常咁樣即係被人羞辱。佢哋就真係好似咧呢啲踐踏佢嘅人喺佢上邊咧踐踏而過一樣。呢個係耶路撒冷嘅光景，但係神俾我哋一條嘅出路，就係當我哋願意聽嘅時候，呢一個憤怒之杯，呢個烈怒之杯，神要親自嘅從佢哋手中攞走，並且咧遞俾佢嘅敵人。神嘅公義咧要伸張出嚟，所以所有嘅問題嘅核心喺邊度咧？就係我哋有冇聽神嘅説話，聽係好重要。願神幫助我哋新銳嘅每一個弟兄姊妹，俾我哋真係有一個咁樣能夠聽而又信嘅心喺我哋嘅當中，一切嘅環境就會改變，一切嘅困難就會過去。耶和華嘅膀臂必定興起，耶路撒冷必然嘅興起再興起。阿們。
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起身讚美敬拜我哋嘅神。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係啦，弟兄姊妹，弟兄姊妹啊，唔知大家聽到呢一首歌有咩感覺呢？其實唔係想講呢首歌，喺以賽亞書呢一章同後一章裏邊有3節嘅經文，講咗6次嘅興起，好似神提我一樣。3係神嘅耶穌嘅復活，耶穌復活嘅大能。6係人嘅數字，第6日神創造人，好似臨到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哇！喺屋企唱嘅時候，我真係想俾神一個歡呼。弟兄姊妹，依家我哋先俾神一個歡呼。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道具都有 ，Amen。讓我哋一齊盡心盡性盡意盡力了敬拜我哋嘅神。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耶和華救贖的民別歸回，歌唱來到錫安，永樂必歸到我們頭上，我們必得着歡喜快樂。耶和華救贖的民別歸回，歌唱來到錫安，永樂必歸到我們頭上，我們必得着歡喜快樂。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再嚟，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耶和華你的膀臂興起興起，耶路撒冷啊站起來，興起興起，錫安披上你的能力，興起興起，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主的公義永長存，救恩直到萬代。哈利路，哈利路亞！主，我哋感謝讚美你，感謝你俾呢份能力我哋，讓我哋知道我哋依靠你嘅時候，
你嘅膀臂就要興起，你嘅地方，你嘅耶路撒冷就要興起，你嘅城錫安就要興起。哈利路亞。黑夜籠罩，視乎不見光，陰間繩索纏繞着我們。求你睜眼看，側耳聽禱告，你百姓在這裏祈求，你的心事是我們盼望，你的應許黑暗中曙光，你必睜眼看，側耳聽禱告，這百姓是你所愛的。急難之中，我們會轉向你，你是主，承認你是主。求你轉移不發你的烈怒，你是主，你是救我們的主。求你醫治，求你憐憫，求你興起，仇敵就退去。我們呼求阿爸天父，你的救恩必降臨這地。急難之中，我們會轉向你，你是主，承認你是主。求你轉移不發你的烈怒，你是主，你是救我們的主。求你醫治，求你憐憫，求你興起，仇敵就退去。我們呼求阿爸天父，你的救恩必降臨這地。求你醫治，求你憐憫，求你興起，仇敵就退去。我們呼求阿爸天父，你的救恩必降臨這地。急難之中，我們會轉向你，你是主，承認你是主。求你轉移不發你的烈怒，你是主，你是救我們的主。求你醫治，求你憐憫，求你興起，仇敵就退去。我們呼求阿爸天父，你的救恩必降臨這地。我們呼求阿爸天父，你的救恩必降臨這地。你的救恩必降臨這地。你的救
哋再一次嘅嚟投靠你，再宣告我哋嘅心要完全嘅降服投靠你，因為你就係我哋嘅主，你就係我哋嘅神。仲有無論呢一刻我哋經歷幾大嘅急難、幾大嘅風暴，但係仲有我哋話我哋願意再一次嘅嚟投靠你，宣告你就係我哋生命唯一嘅救贖主，你係我哋生命裏邊嘅盼望。主，我哋多謝讚美你，願你今日再一次將你嘅話語刻喺我哋嘅心板上邊，好讓我哋從你就得着呢一份嘅相信，從聽你嘅話語嘅裏邊，我哋就得着嗰一份嘅信心，從你聽你話語，我哋就行嘅時候，主，我哋就得着嗰一份嘅盼望。主，我哋多謝讚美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義求，阿們。弟兄姊妹請坐。當我哋今日咧再聽呢一章嘅時候，神咧再一次又一次又一次，係3次嘅咧，去再同我哋去講，凡追求公義嘅，凡係神嘅百姓嘅，凡係知道神嘅公義嘅，你哋要嚟聽，你哋要嚟留心，要嚟側耳神嘅言語。我哋要嚟再一次聽神嘅話語。當聽嘅時候，神話佢就要嚟為我哋興起。當聽嘅時候，神話佢就要嚟回應我哋，神就要喺我哋嘅身邊成為我哋嘅得勝嗰一位。當今日咧再去讀嘅時候，我覺得呢一章好特別。神咧真係再一次嘅嚟提醒我哋，我哋可能面對咧周遭好多嘅困難，可能我哋覺得好多嘅唔容易嘅時候，我哋嘅信心就會失落，我哋可能就會卻步，我哋甚至可能會退後。但係今日咧，神再一次嘅要我哋嚟到去思想。第9節佢話：從前砍碎拉哈伯、刺透大魚的，唔係神咩？使海同深淵嘅水乾涸，使海嘅深處變為贖民經過之路，唔係神咩？好唔好咧？今日我哋都嚟思想。頭先咧牧師分享話，我哋要嚟追想，要嚟思念，要嚟回想我哋信心嘅高點。當我咧啱啱去諗嘅時候，我都去諗，曾經咧我咧婚姻咧好喺決裂嘅時候，難道唔係神再一次嘅施恩挽回我咩？當咧我知道我嘅孩子患有罕見病嘅時候，難道唔係神再一次嘅俾能力，再一次俾應許我咩？當咧我哋面對呢幾年嘅疫情嘅裏邊，哇，經濟好緊張嘅時候，難道唔係神去供應我咩？好唔好呢一刻咧，我哋都嚟安靜思想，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喺咁多年嘅人生嘅裏邊，我哋係點樣走過嘅呢？我哋最危難、最急難嘅時候，我哋點樣經歷神呢？原來我哋呢一刻咧，就用一個感恩嚟回想，並且用一個禱告嘅心嚟同神講：係啊，神啊，難道唔係你咩？若果唔係你嘅話，我哋唔能夠行過，我哋唔能夠經跨呢啲嘅困難，向神嚟感恩。一路嘅回想，一路嘅感恩，將讚美歸俾我哋嘅神。回想當我哋最軟弱嘅時候，神再一次點樣嚟抬舉我哋？回想當我哋絕望嘅時候，神點樣再一次將盼望俾過我哋？回想我哋最不堪嘅時候，神點樣再一次伸出佢嘅手嚟扶持我哋？回想我哋仍然迷失嘅時候，神親自嘅嚟尋找我哋。回想當人已經冇任何嘅辦法嘅時候，神點樣為我哋行神蹟？
主耶和華神，我哋今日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感恩讚美你。主啊，你話你嘅救恩直到萬代，喺你裏邊有公義、有憐憫、有慈愛。主啊，我哋為住你點樣去拯救我哋，你點樣嚟伴隨住我哋，不離不棄。主，我哋向你獻上極大嘅感恩讚美。主，我哋今日再一次嘅嚟認定，你就係嗰個萬軍之耶和華，你就係喺我哋前頭嘅主，你就係嗰個讓我哋從必死成為不死嘅嗰位嘅神。主，我哋向你獻上感恩，你就係創造我哋嘅主。主啊，我哋要你將極大嘅感恩榮耀再一次嘅歸俾你。主，我哋多謝讚美你。主啊，願你為我哋嚟興起。主啊，你為我哋嚟興起。主，我哋要經歷從你而嚟嗰一份嘅能力，經歷從你而嚟嘅嗰一份嘅智慧。今日喺以賽亞書51章9節同埋17節嗰度講，耶和華嘅膀臂啊，興起，興起，以能力為衣穿上。耶路撒冷啊，興起，興起，站起來。好唔好？呢一刻咧，我哋都為我哋自己嘅生命嚟禱告。我哋咧就進入呢一個方言嘅禱告嘅裏邊。我哋宣告，當我哋聽神嘅話語，當我哋回想神嘅能力喺我哋生命嘅時候，神嘅能力就好似衣裳一樣，要為我哋嚟穿上。我哋嘅生命咧就要為神嚟到去發光嚟興起。當我哋一路方言禱告嘅時候，我哋就求神嚟到將佢嘅能力湧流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宣告神要親自嘅為我哋興起，宣告神要為我哋到驅逐一切嘅仇敵。呢個翻轉嘅恩膏要喺我哋同埋我哋嘅家中。求神嚟擴張我哋生命嘅境界。神嘅能力要好似衣裳一樣嚟為我哋穿上。弟兄姊妹，當你相信嘅時候，我哋就站立起身，宣告神呢一刻嘅能力就喺我哋嘅裏邊。興起，為神站立起來。當我哋一齊站立起身嘅時候咧，我哋最後好唔好？我哋一齊咧都舉手咧，為住以色列嚟祈禱。我哋真知道咧，神嘅心咧，真係咧喺佢嘅長子嘅身上。我哋咧要為以色列咧，真係能夠咧相信，能夠聽，能夠認識耶穌，真係正就係嗰一個嘅彌賽亞。我哋嚟祈禱好唔好啊？我哋咧求神真係咧要興起我哋華人。我知道神咧真係最後要使用我哋華人，要將福音最後一棒要傳回耶路撒冷。我哋就宣告呢一度話，耶路撒冷要興起，興起站起來。我哋就宣告咧，我哋嘅長兄咧都要全然嘅歸喺耶穌基督嘅名下。我哋一齊嚟開聲嚟到去禱告。耶穌，我哋全然嘅投靠你，並且我哋相信，當我哋聽你嘅話語嘅時候，神啊，你就必然嚟為我哋興起。
主啊，亦都奉你嘅名去祝福咧以色列。主啊，願你嘅愛澆灌喺呢個地方。主啊，願你親自嘅嚟感動佢哋每一個。主啊，讓佢哋真知道耶穌你就係嗰個嘅彌賽亞，並且宣告，當佢哋願意歸回轉回嘅時候，主啊，佢哋都要全家嘅歸主，佢哋都要全然嘅嚟到領受神你呢一份救恩嘅救贖嘅恩典。主啊，我就願你親自嘅嚟祝福。主啊，願我哋要你打開我哋屬靈嘅眼睛，見到神你嗰份嘅真實。仲有喺呢一個動盪好混亂嘅時候，喺政權咧好似好多嘅，甚至啦戰爭好似離我哋好近嘅時候，主要我哋宣告，神啊，你就係我哋嘅高台，並且宣告，當我哋依靠你嘅時候，我哋就唔需要懼怕任何嘅東西。主啊，因為你就係我哋嘅膀臂。主啊，我哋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義求，阿們。以賽亞書51章第9節、第17節，耶和華的膀臂興起興起，以能力為衣穿上。耶路撒冷啊，興起興起，站起來。呢兩重嘅興起源於第一大段，當我哋能夠聽。所以呢一段聖經第一節，你們這追求公義、尋求耶和華的，當聽我言。第4節，我的百姓啊，要向我留心；我的國民啊，要向我側耳。第7節，知道公義，將我訓誨存在心中的民，要聽我言。弟兄姊妹好唔好？我哋一同嚟到去禱告。主耶穌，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將聖靈嘅感動放喺我哋嘅心裏邊。主啊，讓我哋能夠真真正正咁樣去聽，帶着信心咁樣去聽，帶着信心咁樣去仰望。以至到我哋嘅生命唔再一樣，以至到我哋可以與你緊緊嘅相連，因為我哋知道，當我哋能夠真真正正嘅聽而又信嘅時候，你嘅膀臂就會為我哋興起興起，而我哋每一個人嘅屬靈嘅生命喺你嘅裏邊，亦可以興起興起。一切嘅環境會改變，一切嘅困難會退去，唯有你嘅救恩、你嘅能力永遠長存。主啊，求你將咁樣嘅睇見，將咁樣嘅信心放喺我哋嘅心裏邊，放喺我哋嘅靈裏邊，以至到我哋能夠緊緊嘅跟從你，一生都不偏離。主，我哋多謝你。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感謝主，我哋今朝晨禱就到呢度，願主祝福大家。